剛剛到桃園機場。大陸咩大陸啊？哦，呢度啦。嗰度。不過睇唔到嘅，要睇呢邊睇。呢邊啊，老公你坐過嚟啊？唔係我向你嗰邊都得喎。有兩條，嗱啲纜車就係咁樣一站站咁樣去嘅，睇唔睇到啊？你冇乜嘢。上到嚟貓空站，有啦。行到上嚟，有好多咖啡室。間就靜啲嘅，你要唔要離山睇啊？唔使啦，去前啦你。呢間啊，我係。嗯。真係有得上好啊，坐啊。對啊，好啊，我都係啊。